Hello，我係 Testing，我係 Crystal 啊。今日咧，我會帶你去浸溫泉。其實 Starma 咧係喺呢個溫泉區裏邊嘅喎，咁所以咧呢度咧有啲出名嘅溫泉咧，其實都有10幾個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去住一間溫泉嘅酒店。咁呢間酒店咧係都遠嘅，係如果係加嚟呢度嘅話咧，都要去到2個幾鐘頭。咁但係我本身有呢個Creamer Ticket Starma 啊嘛，咁所以咧坐 Airbnb 咧就唔使錢。咁啊，今日咧就會住1晚咯。咁佢係呢個 Cup Pension 嚟嘅，即係話咧佢會包晚餐同埋早餐。咁我哋大人咧咁就一個人咧就200歐。咁但係小朋友阿妹14歲，啱啱好仲係當小朋友呢，就真係好平。咁佢呢，當小朋友就可以喺我哋間房裏邊加一張床俾佢咯。咁都係 Cup Pension 48歐咋。所以我哋成個 trip 加埋就係2大1小呢，就係448歐咯。咁可以去浸溫泉啦，咁又可以有晚餐食，有早餐食。不過呢，今日呢個環境咧就有啲大霧喎，咁所以咧我唔知道咧拍出嚟個景會點樣咯，希望都可以拍得好景俾你睇下啦。我哋而家就去啦。行咗大概10分鐘，我哋就到啦。我哋而家呢個位就係啦。好似好多人喺度開緊 party 咁啊！我哋今晚就住呢間酒店啦，間房都有露台噶，仲可以着住浴袍，裏邊唔着衫，直接行去溫泉啊！點解咁多細路跑入去嘅？哦，原來佢哋咧要參加呢個南瓜設計比賽啊！今晚咧係 Halloween 啊嘛，呢啲咧就係佢哋嘅作品。今晚咧就會放喺呢個餐廳裏邊，我哋做食客咧就可以去投票啦。check in 完啦，但係我今次真係失策啊！原來咧佢所謂包溫泉咧係淨係你入住嘅時間啫，即係咧係晏晝3點至到聽日嘅11點。咁我哋而家早咗嚟嘛，而家10點幾，咁咧要入場浸溫泉咧係要額外俾錢㗎喎。咁大人咧就要15歐啦，小朋友咧要7個半歐㗎。咁聽日都只係包到11點啫。如果11點打後 check out 咗之後要再浸咧，都係要俾翻呢個價錢嘅。咁呢個場呢，我覺得比我想象中細啦。咁佢室內有一個主要嘅池啦，咁佢駁住係通到出去出邊嘅。咁出邊嘅景呢係真係幾靚嘅，佢對住啲山啊咁樣。如果落雪呢，都幾有 feel 㗎。咁下邊呢仲有個池，但係呢係凍水嚟㗎。今日呢都仲有人游到水，我自己呢就唔得啦。下邊係凍水，好凍㗎。咁行去另外一邊呢，仲有一個溫水池啦。咁佢哋會有啲活動嘅，跟住呢就有個 BB 池啦。哦，係一條暖啲㗎，BB 池暖啲。仲有一條好細嘅滑梯。咁我自己覺得比較細啲啦。咁佢另外有一邊呢係只能夠成人，即係15歲或以上先可以入去啦。咁裏邊就會幾間唔同溫度嘅桑拿啦，都仲有一個溫泉水嘅室外池嘅，再加個冷水池，就係俾你去完超高溫嘅桑拿90幾度嘅桑拿呢，焗完就即刻出去浸啊！或者呢度都仲有2個，我哋頭先。呢度係桑拿。哦。晏晝呢，我哋就會喺溫泉呢邊搞掂啦。咁佢個嘢食都唔係太貴嘅，同出邊差唔多。一個 pizza 或者一個 schnitzel 呢，就要10幾歐左右啦。入嚟間房啦，哇，都幾靚喎！睇下呢個廁所同埋沖涼房係
分開嘅。阿妹張家床就喺度，本身梳化佢收起咗，變咗你張床，變咗阿妹張家床喺度，我有咖啡飲，小紅冇咖啡喎。幾靚個杯，碟幾靚，哇！睇咩咖啡？Espresso。Espresso 呢個唔識，睇下呢個咩？呢個係呢4個就結 shake， 但係之後就要再俾錢嘅。雪櫃，你睇下雪櫃啲咩？冇嘢，冇嘢嘅雪櫃水都冇樽有樽水，嗰度有樽水，嗰度有水，要俾錢嘅咩？唔知嗰啲人就都 scam 你啊！跟住咧，而家碟咧就叫你。咁而家呢個就係俾錢咯。呢個唔使啊，應該。佢呢個係咩嚟嘅喎？係溫泉水，唔係嗰啲係溫泉水嚟嘅，礦物水嚟嘅喎。勁嘅喎，呢個就係我哋頭先見到嗰個景。去完溫泉上房嗰陣，遇到個職員俾咗支針筒我喎，佢話咧裏邊裝住啲酒㗎，哇！原來都幾近下㗎。飲完近嘢就去食晚餐啦！呢間餐廳咧好搞笑喎，你行入去就得噶咯，冇人會 check 你資料噶喎。因為今日咧係 Halloween 啦，佢所有嘅食物咧都擺到咧好有氣氛，連啲職員咧都會扮鬼扮馬噶喎。今朝啲小朋友整嘅南瓜裝飾咧，已經擺晒喺度俾我哋投票啦。氣氛就有啦，不過咧就真係太黑啦，有陣時咧連自己攞出咩食都唔知道咯。呢一個煎魚咧真係好好食啊！佢煎到外邊脆，裏邊軟咧又 juicy。佢有陣時咧會煎下呢個三文魚啦，有陣時咧會煎下銀鱈魚，有陣時咧煎下唔知咩魚。不過咧款款都好食。呢個咧應該係吞拿魚塔塔嚟㗎，佢咧真係好好味喎，酸酸甜甜。佢個擺盤咧真係好靚啊，同埋佢係即場擺俾你㗎喎，排隊嘅人亦都唔多。Willst du wieder zurück?
牛扒咧都好正啊，好腍㗎喎，同埋咧佢冇用好多香草㗎，有時我都好驚啲香草味，佢呢間就冇咯。呢度嘅嘢飲任飲啦，仲有啤酒同埋紅酒、白酒都係任飲㗎喎。食埋甜品呢，就去瞓覺啦。第二朝呢，就嚟返同一間餐廳食早餐。奧地利嘅傳統早餐特色就係包包包，佢呢有唔同種類嘅包。亦都好中意咧果醬嘅喎，咁所以咧你揾到好多唔同嘅果醬啦。咁呢度咧都有啲穀物早餐嘅，呢兩樣我都唔係好啱啊。所以咧，我就主攻翻一啲火腿啊、三文魚啊、bacon 啦、煎蛋啊、pancake 咁樣。另一樣我中意食嘅咧就係乳酪加翻啲新鮮嘅生果啊。早餐咧就唔好食咁飽啦，因為一陣間咧我會再落去浸溫泉噶嘛。咁我哋而家 check out 咗啦。咁因為咧，焗桑拿嗰個位咧係15歲以上先可以焗啦，同埋咧係唔可以着衫嘅，咁所以裏邊咧就唔可以拍到 video。而家咧就同你哋口述一下，咁其實咧佢嗰個位係唔俾着泳衣啦，咁但係咧佢裏邊個休息室咧其實大家都會着翻啲浴袍嘅，所以入到去咧就唔會話個個都係赤條條，係唔會嘅。咁而焗桑拿雖然係唔可以着泳衣入去啦，咁但係咧就可以帶一條毛巾嘅，咁所以我自己都係即係摟住條毛巾入去嘅，咁但係都不能防止係有啲人係赤條條咁樣走入嚟嘅，咁不過唔好有咩幻想啦，因為咧我見到通常都係一啲發咗福嘅中年男士啦，咁我都見到幾個係比較靚仔啲、大隻啲，但係嗰啲咧係有女抹住嘅咯，咁所以咧就唔好有不切實際嘅幻想，咁但係咧，如果要入去嗰個溫泉咧，咁係真係要除咗條毛巾啦，行一條少少嘅路，先可以去到個溫泉入邊浸嘅。咁我唔着衫浸溫泉咧，真係舒服好多㗎喎。咁其實喺溫泉入邊都冇人睇到嘅，我覺得都 OK 嘅。我哋而家咧就等火車返屋企啦，希望你鍾意我嘅分享啦。如果你想知道加仲有啲咩玩呢，就睇呢套片啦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